鐘。下一集我哋將會繼續同大家睇下一啲常用嘅詞語。首先睇下以下嘅片段啦。青蛙，聽講你又識咗新女喎，仲好正添，真係咁正啊！咁快收到風，梗係啦。OK 啊，真係幾正嘅。有冇相啊？想睇相？梗係啦。好啦好啦，見係你哋，其他人唔俾㗎啦。睇過。你正咧。O 嘴有驚訝、詫異嘅意思。當我哋遇到一啲意料之外嘅事，就會用到呢個詞語，或者做出呢個表情，就好似片中嘅角色一樣。我可以用作動詞，例如：哇！你真係令我 O 晒嘴啊！跟住落嚟，我哋再睇下以下嘅片段啦。喂，一陣間去邊度玩啊？喂，不如應該唱 K 啊！都唔錯，幾好啊！去邊度啊？喂，醒啲喎！去我唱唔唱 K 啊？我去單個溫書，係咁先趕時間啦。啊，有咁同另一個潮語潛水嘅意思相近，意指不合群甚至自閉，可以用作形容詞，例如佢真係一個節走啊，又或者可以用作動詞，例如佢接緊拉打。以下落嚟，我哋再睇下另一個潮語啊。喂，CK 做緊咩啊？喂，BRS 出咗分喎。係啊，睇下先。咦？哇！我 maximum 喎 yes。講錯啊0分，你哋0分。灰有失望、沮喪嘅意思，佢可以用作形容詞，例如我今日真係灰爆啊！而家就等我同大家重溫一下今日學過嘅詞語啊！我哋今日學過嘅有 O 嘴、折同埋灰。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想重溫本集嘅節目內容，可以到以下呢個網址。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啦，拜拜。未啊？即係影緊我嚟嘅。影緊啊！咁我哋唔好 upload 咗咁近。灰咗嘅樣，你咪灰嘅。灰啊！做咩又？